一個殺手要冧你，仲想搞到你係畏罪自殺。我哋只要揾到呢個中間人，就可以起晒到底仲有幾多勁喺度。你走之前攞去防身，我會俾筆錢你。呢組 number 究竟係咩意思啊？係咪你同 A 準聯絡㗎冇？不過喺滿高企外面發現咗啲腳印，似乎人監視咗一 pair。佢哋強姦咗我哋4個，係強姦咗我啊！呢個係佢嘅特徵同其他嗰2個 sample 一模一樣，懷疑 MB 嘅夥計。烏豪威墮樓身亡 ，O 記已經接手調查。不過根據我哋最新嘅情報，佢嘅毒品生意仍然活躍，而接手佢檔口嘅咧就係一個女人。呢個女人大家都好熟悉嘅。陳家碧。陳家碧係我哋毒品調查科嘅線人，點解佢會叉隻腳落去嘅咧？可惜佢今次唔係做臥底。有啲警察做得臥底耐都做咗古惑仔啦，更何況陳家碧嘅出身同背景受唔住誘惑，一啲都唔出奇。阿 Sir， 佢係你帶佢入行嘅，有冇辦法搞掂佢啊？點啊 Sir？ 揾你老細。咦 ，Happy Sir， 咁錯檔嘛？我哋呢度咧攞正牌做生意嘅，你想嚟踩場，搜查令咯。冇逼我喐你。而家你搭友定我搭友啊？咩事啊？呢度做緊乜啊？你係咪傻咗啊？呢個人販毒。我細路，你小心啲講嘢。我販毒，你應該拉我。如果我有證據嘅話，我一定親手拉你。咁你即係而家冇啦。咁唔該，你唔好再做生意。過住啦，走啦！好忙啦，歡迎你啊呢度。做咩？歡迎走啦！細佬，你唔好怪我，害死你嘅人，我唔可以俾佢淨係坐監㗎。家姐只有咁樣做，只可以幫你報到仇。件事都發生咗咁耐啦，係有線索嘅，鑑定科攞咗翻去化驗啦。理論上就係嘅，不過鞋印查咗咁耐，乜都查唔到，斷晒線咁，我唔翻嚟現場睇下，真係唔甘心啊！我真係佩服你啲毅力嘅，就當經驗之談啦。呢啲 case 冇證據，往往會石沉大海。我都係諗住放假翻嚟搏一搏啫。唔好意思啊，我哋係警察，有啲嘢想問下你哋。咩事啊？你哋係咪成日嚟呢度行山㗎？間唔中啦。咁上個月14號大概晏晝2點鐘左右，你哋有冇嚟過呢度附近啊？上個月14號？係啊。咪係蟹生日咯。我哋嗰日仲拉大隊嚟度行山添。啊，你唔講起，我都醒唔起添。咁你哋有冇喺呢度附近見到一個女仔俾人擄走咗啊？有個女仔俾人擄走咗？係啊，大概20零歲到，同我差唔多高嘅，攣攣地頭髮嘅咧。我哋懷疑佢同一單毒品案有關，所以俾人捉走咗。唔使講咁多嘅。想俾多啲資料佢哋啫嘛。啊喂，嗰日咧，我記得送部新相機俾阿蟹慶祝生日噶嘛，跟住佢揸住部相機周圍咁影，唔知有冇影到啲咩咧？咁麻煩你可唔可以俾你朋友嘅資料我啊？哦，佢喺九龍城住嘅，做裝修嘅，仲未日日翻工嘅，不過呢2日就唔喺香港。城一個住宅單位今日凌晨發生一場3級火警，肇事單位嘅鄰居發現該單位冒煙着火，消防到場將火警撲滅，室內嘅家私雜物付諸一炬。消防員初步懷疑火警係由魚缸電線短路引起。據現場消息指，肇事單位嘅戶主剛剛返回內地，避過一劫，但係負責巡樓嘅看更由於吸入過量嘅濃煙而昏迷，送院情況危殆。
消防報告啱啱出咗啦，完全係意外，根本唔關你事。唔係意外嚟㗎，係有人特登放火㗎。點解你咁講啊？一定係嗰日我同啲行山人士做問卷嘅時候，做得太陽俾個疑犯知道咗，佢特登放火想毀屍滅跡，係我太疏忽先搞到個看更而家咁樣。我喊啦！你只係揣測出嚟啫，根本就冇證據㗎，唔需要自責喎。係我做錯咗，我要同康 Sir 報告呢件事。千祈唔好！你諗住點樣講啊？成件事喺冇證據嘅情況底下揣測出嚟嘅，你咁樣講，佢會覺得你好唔專業㗎。但係實在太巧啦！世事嘅嘢有啲真係咁啱得咁巧㗎。我明白你心情，我哋做警察嘅梗係想破案，當中發生意外我哋都唔想，但係唔係每一樣嘢都要攬上身㗎，明唔明白啊？以後無論幾困難都好，我都會同你一齊破你大案，希望可以幫陳家碧討回公道。多謝你，潘 Sir。你個衰仔，呢幾日又唔揾我哋，我仲以為你俾人懟冧咗添。又唔敢聯絡你喎。唉，我又咪第一日出嚟行，識執生啊嘛。啊，冇講咁多啦。飲罐先啦。好心情啊！我聽日走佬啦，飲埋今晚，都唔知幾時會見。咁阿頭知唔知你聽日走啊？知，我頭頭冇嘢啦，佢仲俾咗嚿錢我，俾我走添。我哋行到今時今日，都全靠阿頭，所以記住，任何人都唔好信，除咗阿頭。係你之前自己小氣，未查清楚就嬲人哋啫。小氣鬼，小氣鬼，有名你叫㗎啦。總之啊，鬼你唔好諗多啦。有咩事都好，有我哋幾兄弟同阿頭實撐得住嘅。我知你哋有心。但講時講，阿頭呢排咧對佢紮數字好似好煩惱。咩數字啊？我抄低咗2901-5802-9517。A 準收到呢張相之後，就以為你死咗，跟住 send 咗個 number 過嚟。2901咩意思啊？我都唔知。到最後，我幫佢拆成6692-0307。佢話呢紮數字係幫啲舊伙計查，但我覺得唔係咁簡單。都唔知咩嚟嘅。我 check 過晒啲電信公司，都冇呢個電話號碼登記，門牌又唔似喎。仲有啊，阿頭呢排咧一放工，我哋話揾佢飲嘢啦，佢又話唔去，急急腳咁走，神神秘秘咁都唔知做乜。老公，老婆，點啊？你兩個啊？你講我先過嚟㗎，我等咗你好耐啦。爸爸多嘢做啊嘛，冇咁多食嘢先啦。叫咁多嘢食嘅，你食得晒㗎啦？要俾你食㗎。嚟啦，趁熱啦，慢慢食啊。老華，收埋佢。點解我嘅？咁多錢嘅？冇，
我中咗波膽3串1，贏咗10幾萬啫嘛。乜你賭咁大上落㗎？10歲啫，唔好講咁多，快收起佢先啦。你咧賭還賭，唔好賭身家啊！呢2隻嘢咧仲要讀書㗎，要使好多錢㗎。你放心啦，我會睇住頭家嘅。啊，食飯啦！其實咧，使咩住酒店啊？逼逼地住阿媽度咪得咯。使得幾多錢啊？又唔係晚晚住。佢兩個中意游水啊嘛，呢度有泳池。你過嚟陪佢哋玩啊！佢哋不知幾開心啊！你睇下，笨著都識笑啊！呢排好似好多嘢諗咁樣，做嘢唔開心啊！我係男人嚟噶嘛，梗係要諗嘢噶啦。我有老婆仔女噶啦，我有責任要照顧你哋噶。我最擔心嘅就我做得唔夠好，要你哋捱苦。你知唔知啊？頭先你過嚟嗰陣，我問個女啊。俾幾多分你？你估下佢點答我？佢點答啊？佢俾100分你啊！真係？嗯。如果係我咧，我就會俾200分，因為你唔單止係一個好爸爸。去邊啊？翻屋企咯。咩事啊？我收到個匿名 message， 話你黑警，入邊仲講咗個地方，話你用嚟收埋黑錢。你想點？想去睇下係咪真係有錢，咁我證明到你嘅清白。呢件事係咪應該要同阿康 Sir 研究下？留心，如果真係揾到錢嘅話，我即刻投你返嚟。估唔到你信一個匿名電話，都唔信兄弟。呢邊啊？你揸啦，我都唔知你想去邊。你抄完未啊？你一次又一次咁唔信自己啲兄弟，我對你好失望。
我選擇結束生命，係因為我做咗一啲好錯嘅事。當我知道錯嘅時候，已經翻唔到轉頭。我對唔住我屋企人，對唔住 MB 所有嘅兄弟手足。死係一個終結，我唔想再帶麻煩俾大家同阿頭。希望你哋可以幫我照顧一下同一對仔女。阿鬼。香 Sir， 你身為何葵嘅上司，你知唔知佢所講嘅錯事係咩？佢個人雖然好可怕，但係喺我心目中，佢係一個好警察。佢做嘢好積極，每次行動都一馬當先，而且拉咗唔少毒販。何葵平時生活都掹掹緊，咁你知唔知佢啲錢喺邊度嚟？佢話係中咗馬仔，咁佢耐唔耐都有中㗎啦。你唔信嘅可以問下其他 MB 伙計。你同何葵嘅關係係點？你知道佢幾多嘢？公事上我哋係同事，我哋好似兄弟一樣。我就知佢屋企家庭狀況，一個人揾3個人食，佢係一個好老公、好爸爸。阿頭啊，而家風頭火勢，揾我哋嚟係咪有緊要事？我俾啲嘢你哋睇。阿頭、俊哥、富仔，當你哋睇到呢條片嘅時候，我應該已經唔喺度。阿頭，我知道你為咗我哋3兄弟，你想一個人去懟冧A俊。如果想阻止阿頭你咁做嘅，只係得一個人，嗰個就係 Happy Sir。所以我專登揾人放風俾佢，話你係黑警，仲話你將啲錢收埋喺迷你倉。跟住我仲專登放走嗰個殺手，因為我知道只要跟住佢，就會揾到 A 俊。俊哥、富仔，其實阿頭每次做嘢都有收 A 俊錢，不過阿頭並唔係想吞咗啲錢，佢 keep 住啲錢係驚我哋亂咁使，暴露身份。而最重要嘅，就算俾人查到，嗰啲錢都喺晒佢度，佢可以一個人孭晒所有嘅罪名。對唔住阿頭，我一直都誤會咗你，為咗彌補我嘅過失，我決定殺咗 A 俊同個殺手之後，揾個地方埋咗佢，咁以後就冇人可以威脅到你哋。跟住我就會畏罪自殺。根據警隊嘅慣例，只要被調查嘅警員死咗，就會 close file，唔會再查落去。咁我老婆就可以攞到一筆撫恤金，照顧2個小朋友。阿頭，我真係好多謝你。咁多年嚟，就算我犯咗咩錯，你對我都不離不棄。我有你一個咁好嘅大佬同我出生入死，我鬼都算係死而無憾。富仔，唔好意思，飲唔到你個餐。記住啊，唔好為咗我難過，好好咁生活落去。仲有，俊哥，你退休之後，攞多啲時間陪下阿嫂，同佢周圍去下旅行。拜我嘅時候，記得話俾我聽去過邊度。你都知啊，我哋咁嘅粗人，其實真係好多地方都未去過。差唔多啦，你哋好好保重，來世再做兄弟。阿鬼，你唔好走啊！鬼！係我害死你，係我害死你。俊哥，
受嘢啦。老公，我同你睇嘅就係啦，以後點算？阿嫂啊，你節哀順變啦。呢度我哋幾兄弟有少少心意，你收咗佢。咁多錢我唔要得㗎。阿嫂啊，呢啲錢咧係我哋幾兄弟儲嚟應急嘅，阿鬼有份儲，你收咗佢啦。係咯，就當我哋少少心意，俾婉兒同虎仔做教育費。呢啲係我哋心意嚟嘅，大人就話冇所謂嘅，啲細佬都要食噶嘛，唔好推啦，收咗佢。唔該晒。阿嫂，我哋同阿鬼一場兄弟，大家一家人。以後有咩需要幫手嘅，即管開聲，我哋一定會幫你。根據重案組嗰邊嘅調查報告，阿鬼係死於自殺，所以呢個 case 會交翻俾重案組嗰邊跟。不過根據慣例，阿鬼個 file 好快就會 close 㗎啦。康 Sir， 我覺得阿鬼嘅死因仲有多疑點。阿鬼留低遺書自殺，法醫亦都證實佢係吞槍自盡，有咩疑點啊？我講嘅係阿鬼做黑警嘅事。上次貨倉藏毒案，我收到風有人收咗錢，將搜到嘅毒品暗中拋落水槽度，等啲毒販可以攞翻啲貨。仲有上次破製毒工場，我哋結果冇黃，我懷疑係阿鬼通風報信。有咁多疑點，你唔一早同我報告 ？Sorry Sir， 我唔想打草驚蛇，我想暗中調查。揾出成個黑警嘅運作過程，因為我懷疑仲有其他夥計牽涉在內。喂 Sir， 你唔係 Rambo 啊？我哋做嘢係講 teamwork 㗎。好啦，而家搞出大頭佛啦！阿鬼自殺，成個 MB 無收。一人做事一人當。如果有需要嘅話，我願意接受紀律處分。得，呢樣嘢我會處理。Brian， 你有啲咩意見啊？如果阿鬼真係黑警嘅話，其實呢件事未查到入獄嘅，佢冇必要咁快揀死呢條路。所以我認為佢係想掩飾或者維護一啲佢比佢自己生命更加重要嘅人或者事。我相信佢揀自殺呢條路，都係為咗保住長俸同撫恤金，等屋企人有個保障嘅。其實我已經收到風，黑警同毒販之間並唔係直接聯絡，而係透過一個中間人傳遞消息。所以繼續查落去嘅話，一定可以揾到真相。阿鬼個 file 唔可以 close， 而且仲要凍結佢嘅銀行戶口，作進一步調查。我唔反對你繼續查落去，不過阿鬼喺 MB 咁耐，無功都有勞，而家人已經走咗，你凍結埋佢戶口，你叫佢老婆仔女點算啊？偉 Sir， 一場同事使乜去到咁盡啊？要領工啊都遲啲先啦。我諗偉 Sir 都係想查出真相啫。要查咪自己查到夠咯，使唔使拖埋孤兒寡婦落水啊？你嘈夠未啊 ？Madam Yu， 呢單嘢你點睇啊？我覺得一日未證明佢係黑警，冇理由封佢戶口。大家聽住，由而家開始，除非有實質嘅證據，如果唔係，冇人可以再查阿鬼呢個 case。Understand？ Yes sir。阿樂。阿嫂，咁啱嘅。你係？我係鄭志成嘅上司潘學禮啊。哦，潘 Sir， 你好，唔好意思，年紀大冇乜記性。唔緊要，我咁啱嚟醫院做嘢啫嘛。你咧？覆診啊？係啊係。身體冇乜嘢啊嘛？都係咁咯，時好時壞，咪定時洗腎咯。好彩阿鬼撲咗個洗腎機俾我，令到我唔使咁頻撲。唉，世事啲嘢好難講，好人又冇好報嘅。人嘅際遇好難講嘅，睇開啲。生老病死必經之路嚟嘅，好彩我有好老公啫。
咁啊，準哥出咗名好人嘅。係咧，腎病手尾好長，醫藥費好貴嘅喎，經濟上冇問題啊嘛。好似係成公務員，咁我出入都係政府醫院，所以唔係使好多錢嘅啫。但係2年前嗰個手術真係大件事啦，好似阿成幫我籌咗一大筆錢，如果唔係，我而家都唔喺度咯。今日真係好彩喎！唉，唔同你傾啦，我要返差館做嘢，下次再飲茶。好啊，拜拜。拜拜。1月28日，毒品調查科高級督察向榮帶領一眾行動組探員於西貢古江老圍搗破一宗毒品交易。探員鄭志成開槍打傷毒販陳平，並搜捕海洛英及現金。以當時海洛英呢個數量，冇理由用咁少金額去交易嘅。唔通鄭志成當年四處籌錢幫佢老婆做手術，一時貪念，所以納走咗部分嘅錢。後嚟陳平喺羈留病房內逃脫，鑑證科人員喺地下揾到一個萬字夾，而最後喺羈留病房見過陳平嘅探員就係向榮。哥頓點解要放過個犯？唔通哥頓俾人要挾，知佢包庇下屬，而要挾佢嘅人後嚟就係韋 Sir 口中所講嘅中間人？似乎呢個係最合理嘅解釋。呢單 case 嘅線人叫做跛坤，單 case 完咗之後就人間蒸發，冇人見過佢。揾到跛坤就知你哋係黑定白。潘 Sir 有冇我大意啦？我想你幫我揾個人，佢叫跛坤，曾經係毒品調查科嘅線人，2年前突然人間蒸發，你要盡快掘佢出嚟，揾到之後收埋另一半。得，包喺我身上。都過咗去啦，唔好再諗啦。係咯，俾阿鬼見到你冇嚟神氣咁，佢仲唔開心啊？突然間冇一串炮仗喺身邊，硬係覺得好唔習慣。放心啊，我冇嘢喎。早晨。喂，早晨。向 Sir， 我想了解下救阿 Pat 同埋拉趙三球嗰日嘅過程，可唔可以俾啲資料我？單 case 完咗啦，做咩睇翻轉頭？係咁嘅。之前喺滿姑屋企出邊咪揾到個鞋印嘅，之後喺樹林嗰度又揾到個一模一樣嘅。前排喺 MB 男廁漏水，竟然俾我發現到一個一模一樣嘅鞋印，我拎咗去化驗，無論 size 同埋型號都係一樣嘅。有啲咁嘅事？咁你查唔查到個鞋印係屬於邊個㗎？我查唔到啊！之後我去咗阿 Pat 俾人擄走嗰個樹林嗰度，遇到一班行山人士。佢哋話可能有一個叫做河蟹嘅人拍低晒成個案發過程，不過佢翻咗大陸，點知嗰一日佢屋企就火燭，唔知燒爛咗張 SD 卡，連個看更都入埋 ICU。你懷疑有人縱火想揾證據？好有可能。而呢個人就係鞋印嘅主人。喺 MB 入邊都有佢嘅鞋印，咁即係自己有啦。好難講啊！而家太多疑團啦。如果呢個係自己人嘅話，呢件事就棘手，我會幫你查下嘅。不過你記住，呢件事唔好同任何人講。唔該，向 Sir， 麻煩你有消息盡快通知我。我做嘢先啦。你哋覺得點啊？出現得喺 MB 範圍內，9成9係自己人。會唔會 Happy Sir？ 唔會。當時佢俾陳家碧幫暈咗，同埋以佢哋嘅關係。Happy 唔會做啲對陳家碧不利嘅事。阿頭，你要嘅資料。唔該。救陳家碧嗰日，你做緊咩？嗰日我哋同潘 Sir 分頭去揾陳家碧，但係一啲消息都冇。跟住我收到電台通知，話有個軍裝伙計喺九龍城發現劉福，而喺劉福死之前，話佢俾趙三球打成咁，仲逼佢爆陳家碧係二五仔。之後我咪通知潘 Sir 咯。潘 Sir 講啲咩？潘 Sir 話佢喺陳家碧屋企樓下觀察緊。阿頭，係咪單 case 有咩新發現？哦，唔係，我哋吹水傾開啫嘛。喂，咁辛苦幫我發到料，下午茶我嘅。
OK，你哋想食咩？我去買。冇所謂，你話事。 OK。華女邊度攞得晒啊？仲唔去幫手？係啊，太。點啊？你點睇？劉福死嗰日，我哋都有去案發現場，嗰度喺九龍城，陳家輝屋企喺佐敦。如果潘 Sir 約佐敦去九龍城，半個鐘頭咩都到啦。但係嗰日佢起碼遲咗成粒鐘喎。即係話案發當時，潘 Sir 好可能冇喺陳家碧屋企樓下。佢點解要講大話咧？佢一定係有啲嘢唔想俾人知。仲有就係明知道陳家碧有危險，點解唔通知我哋？佢好有古怪。我懷疑鞋印嗰個主人就係佢。咦？點解你會嚟嘅？我諗住幫阿鬼揾個骨灰位啊嘛。我哋已經揾咗啦。好彩 Madam 唔識人，可以咁快幫阿鬼揾到個位。真係唔該晒你啊 Madam。唔好客氣啦，小意思嚟嘅咋。唔該晒。唔好客氣啦。阿霞話佢想返澳門住。都好嘅，個鬼都唔喺度，留喺間屋度賺傷感，搬去同父母住，起碼多個照應。新嘅環境，新嘅開始啊嘛。唔通真係要死，先至可以新嘅開始？前幾日你避開我咧，係咪就因為阿鬼嘅事啊？突然間諗起5年前嗰日，我哋都係坐呢間酒店度傾離婚嘅嘢，大家都係唔講嘢。你仲記得啊？原來只係過咗5年，我仲以為好耐添。唔知嗰陣時我哋係咪太衝動啦？可能係。有啲嘢過去係咪翻唔到轉頭㗎？翻到㗎。人經歷咗咁多嘢，就會懂得珍惜。Natalie， 呢一張 SD 卡燒成咁，你估復唔復原得翻呢？哇，燒成咁，睇怕都幾難搞咯。不過裡面啲相好可能影到有第三者睇到陳家碧俾趙三球擄走嘅經過，麻煩你幫幫手啊！咁啊 Natalie， 呢件事非常重要，諗下辦法。方法唔係話冇，都仲有一個，但我唔 sure 一定得㗎。呢個方法係我美國一個朋友發明㗎，所有嘢都仲係一個試驗階段，得唔得我真係唔知。如果你哋真係想知嘅，我即管可以幫你哋試下。不過睇嚟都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唔該晒你 Natalie。唔使客氣。邊個啊？細伯，你兩位係？你唔認得我啊？我係潘 Sir 嘅同事啊，掃毒組嘅咧。哦，我認得啦，阿向 Sir 啊嘛，係呢位數據庫啊。哦，阿禮唔喺樹喎，有咩事啊？我咁嘅，潘 Sir 喺度開緊會，咁佢話留低咗份文件喺房度，我哋順路經過開啦，咪上嚟幫佢攞咯。哦，原來係咁，真係唔該晒。哎呀，做咩唔請入嚟坐啫？你唔好意思，入嚟坐，入嚟坐。好，唔該。麻煩晒 uncle。兩位飲茶定飲熱水啊？唔使客氣啦，伯母，我哋攞份文件就走啦。uncle，請問阿潘 Sir 間房喺邊度？入邊第一間就係。哦，唔該晒 uncle。隨便坐。坐。得㗎啦，得㗎啦。你哋自便啦，唔使客氣。點解全部鞋都係新嘅？喂 Sir， 點啊？開唔開到張 SD 卡啲 file 啊？我已經盡晒力㗎啦，連我講嘅最新方法都開唔到。仲有冇其他辦法？
Sorry， 我今次真係盡晒力㗎。向 Sir， 有咩新線索啊？我哋調查過啦，懷疑你哋揾緊鞋印嘅主人就係潘 Sir。唔會啩？潘 Sir 冇理由見到阿 Pat 有事都唔救㗎。有咩證據？我同阿頭去過潘 Sir 屋企，睇過佢着嘅所有皮鞋，全部都係新嘅，冇一對係舊。咩事啊？咁都唔明，有冇搞錯啊？請牛皮燈籠。我哋 check 過潘 Sir 嘅信用卡記錄，發覺佢一直以嚟都係用緊同一款嘅皮鞋。而佢着緊嘅皮鞋，無論係鞋型同埋鞋底嘅花紋，都同我哋喺樹林揾到，甚至乎 MB 總部男廁揾到嘅完全吻合。自從鞋印事件之後，佢就用佢嘅信用卡買過一批新鞋，仲將啲舊鞋抌晒添。阿 Pat 俾趙三球攞咗嗰日，潘 Sir 其實一早已經知道劉福喺臨死前話咗俾趙三球知阿 Pat 就係二五仔。佢不單止冇即時去救阿 Pat， 仲隱藏咗自己身處嘅地方，話喺阿 Pat 屋企樓下。點解佢收到華女電話之後，要成個鐘頭先到案發現場呢？佢分明就喺度講大話。仲有，當日你去案發現場同啲行山人士索料嗰陣時咧，潘 Sir 係咪在場㗎？係啊，潘 Sir 同我一齊過去。中晒啦！潘 Sir 就係驚俾人影到佢當時喺樹林，所以走去放火燒人間屋，希望可以毀滅證據。如果就單一事件，我相信可能係巧合。但係咁多件事一齊發生，阿 Pat 件事冇可能同潘 Sir 冇關。喂 Sir， 換落嚟！知趙三球知道阿 Pat 出賣佢，你仲俾佢哋見面？有佢咁啊！做咩？喂，做咗咩？自己知啊！打交啊！我想打你！打乜嘢交啊？你兩個警察嚟㗎！我要聽你解釋。我懷疑陳家碧俾人捉走嘅時候，潘 Sir 就喺現場。後來行山人士屋企失火，都同佢有關。有證據就攞出嚟，唔好屈得就屈。阿樂，你嘅指控好嚴重㗎，你有冇實質證據啊？但係當中實在太多疑點啦。潘 Sir 好可能喺單 case 入邊，為咗某啲原因，佢明明見到陳家碧俾趙三球捉走，佢都冇上報。後來為咗掩飾過錯，佢仲放火燒屋，目的就係毀滅證據。喂 Sir， 我知你好中意陳家碧，但係今次陳家碧嘅遭遇係意料之外，我都好難過。我希望你能夠專業啲，唔好將你嘅不滿發泄落嚟我度。我可以告你誹謗。安 Sir，Happy 平時點做嘢你最清楚，佢絕對唔會公報私仇。以前唔會唔代表而家唔會。韋 Sir 為咗陳家碧冇晒理智，兼唔係第一次。Gordon， 我想聽聽點解你會懷疑 Brian？ 陳家碧俾趙三球班人攞走當日，佢由滿姑屋企去到樹林嗰段時間，你喺邊度啊？我喺陳家碧屋企樓下監視緊吳德添同韋 Sir。你講大話！由陳家碧屋企去到劉福被殺案發現場，只需要30分鐘時間，而你去到嘅時候，足足遲咗1個鐘頭。嗰段時間你去咗邊啊？我去咗邊唔需要同你交代。你唔講係因為你根本就唔喺陳家碧屋企樓下，你係喺樹林睇住陳家碧俾人捉走嘅。你哋都幾好想像力㗎喎。其實當時我去見一位線人攞料，至於線人係邊個，你哋冇權知。呢啲唔係想像，係證據啊！喺滿姑屋企出面同埋 MB 男廁揾到嘅鞋印，同你嗰個無論 size 尺碼都一模一樣㗎。如果你唔係身有事，唔使抌晒啲舊鞋換過批新，因為你驚人哋查到嗰個鞋印係屬於你。由你知道我發現鞋印開始，你就一路誤導我，枉我咁信你嘅潘 Sir， 你令我好失望啊！你嘅判斷能力去咗邊？我一直同你查呢件事，你而家話我誤導你，定係你聽咗啲咩人嘅唆擺，信咗嗰啲所謂證據？你就係怕嗰啲行山人士影到你喺樹林，所以放火燒屋。湯 Sir， 雖然我哋仲未有實質證據，但係所有嘢都太巧合啦。咁即係話由頭到尾都係斷估 ，MB 有你哋呢啲警察係一種悲哀。你哋幾個對 Brian 嘅指控真係缺乏實質嘅證據，所以係唔可以成立。
不如咁啊，我決定咧將呢個 case 交去內部紀律聆訊，由一位高級警官審核報告，然之後將報告交俾紀律主任同埋審裁員。康 Sir， 佢哋憑幾個諧音就對號入座，分明就係屈我。點解仲要進行內部紀律聆訊？你唔使咁緊張，內部紀律聆訊係對大家都公平。到時有審核結果出到嚟，大家唔使再拗啦。咁即係連康 Sir 你都唔信我？喺呢個情況底下，我幫邊一個都係偏私，所以交俾紀律聆訊小組係最好。我已經決定咗㗎啦 ，understand？ 為咗不偏不倚，我要你放大假，同埋將你嘅配槍同證件交翻出嚟。OK， 一 team 人唔能夠互相信任嘅，我留低都冇意思。我辭職。你而家怕內部聆訊，想辭職逃避？呢個係專業問題。我服務警隊咁多年，從來只有讚賞，未試過任何嘅處分。你哋咪使旨意夾埋整翻我個 record。康 Sir， 我多謝你咁多年嚟嘅栽培，我會跟足程序交翻我嘅配槍同警員。